哇，好大啊！爹哋，爹哋，爹哋，妹妹話呢個係豬籠喎，你真係想像力好豐富啊，妹。實情呢就係一個媽咪 bed。石頭多定係沙多？沙多啊！而家沙塵滾滾，我哋喺飛機上面望落嚟就係咁啦，黃色一片。睇下呢度呢啲，呢度就係沙漠之地啦。爬咗落嚟啊！哇，幾鬼乾啊！呢度啲地，我留督養分尿俾你啦〜